Hello， 好耐冇見，今日呢條片將會有好大嘅怨氣，因為我要嚟抽稱6樣我覺得超級唔好用嘅化妝品或者護膚品。我覺得佢哋難用到一個點嘅程度呢，就係不論膚質啦，不論你想化一個點嘅妝啦，都唔係好應該買佢哋咯。歡迎翻到嚟低努力計劃，我係 Vanessa。呢個 channel 呢係教大家點樣付出最少咁樣去變靚，用最少嘅金錢、時間、最容易嘅技巧，幫大家 glow up。呢個 channel 呢係唔會接其他業配啦、廣告嘅，淨係呢會攞嚟宣傳我平時嘅業務。我平時嘅工作呢，主要係教授個人化妝班，而家已經教超過1000個人㗎啦。所以呢，教咗咁耐化妝班，真係有好多心得，好多慳錢懶人小秘訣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到底有啲乜嘢係唔使做唔使買嘅呢？有啲乜嘢係俾廣告鋪天蓋地過度包裝嘅呢？咁我今日要講嘅6樣化妝品/護膚品呢，大部分都係嚟自一啲大牌子。如果你唔好彩嘅話呢，可能你都中過伏。如果你都用過呢幾樣 product 嘅話呢，可以喺 comment section 話俾我知道，究竟你覺得佢哋服唔服啦？咁我第一樣要抽稱嘅化妝品呢，就係 NARS 呢支嘅 The Multiple 一個 blush。咁其實我係幾中意用 NARS 嘅 blush 嘅，尤其是佢哋有隻色呢叫做 Sex Appeal 啦。呢隻色係我覺得啱大部分香港女仔去用。佢係一個睇落好乾淨嘅杏桃色啦，我會話佢係一個膨脹色嚟嘅。咁因為我好中意用佢嘅粉狀，所以當我見到佢有出膏狀嘅時候，我就二話不說買咗嚟試啦。點知呢，非常之難用。佢點樣難用法呢？佢嘅質地係好似一支粉筆咁樣，非常之容易唔均勻啦、cakey 啦喺塊面度，同埋佢都容易卡落啲紋度嘅。但係咪冇辦法用得佢靚呢？又唔係嘅喎。如果真係要用佢呢，我就會先喺手背嗰度捽開咗佢先啦。喺手背度 make sure 佢已經勻勻啦，我先會用掃啦或者手指將佢掂上面咯，咁都可以用得靚嘅。但係如果要咁蝦手法嘅話，咁佢就唔係一個好用嘅 product 啦。而且佢要喺手背度都真係捽好多嘢，佢先會勻勻咯。如果要搞咁多嘢先用到佢嘅話，咁不如我用翻佢嘅粉狀快靚正啦。所以呢個真係，我希望你只係買過佢嘅粉狀啦。下一樣喺呢個 list 入邊嘅化妝品呢，就係 Fenty Beauty 嘅 Liquid Blush， 佢應該係新出嘅，冇錯都係 blush 啦。咁呢支又衰咩呢？咁我講一講佢嘅用法先。佢呢係要熬勻嘅，而佢呢一個打開咗個頭呢，係一個好似一粒菇咁樣。咁通常呢一類型嘅包裝呢，就係想你可以直接點上面啦，跟住用掃或者手指去印開啦。咁佢亦都有一支專用嘅掃嘅，但係 Fenty 嘅掃呢，我又係唔中意，我覺得個 quality 爭咁啲。如果差唔多價位嘅牌子呢，我會揀翻 Rare Beauty 嘅掃咯。好，終於講一講呢支嘢嘅問題出現咗喺邊啦。其實就係佢太快乾啦，因為佢太快乾嘅關係呢，令到你點咗上面之後，就算你 blend 得幾快都好啦，係超級容易出現一個控啦，即係你本身點落去嗰個原點係仲喺度嘅咯。亦都因為佢太快乾嘅關係呢，喺 blend 嘅過程係非常之容易出現唔勻循嘅情況，一笪一笪咁樣，好似敏感咁。我有試過用唔同嘅方法去救翻佢嘅，但係個效果都係爭咁少少。因為佢好快乾啦，又顯色啦，又容易推唔勻循啦，咁所以我就有將佢同一啲遮瑕液撈埋一齊，再上面，希望佢可以容易啲融入我個底妝入邊啦。效果都係非常之一般嘅。係咪冇辦法用得佢靚呢？又係一定唔係嘅，一定有辦法用得佢靚嘅，就係極快手啦。都係嗰句啦。如果要咁多門檻先可以用得佢靚嘅話，咁大把 product 好過佢啦，使乜買佢啫？同埋另外呢隻 Liquid Blush 出嘅色好多隻都係好深色啦，呢一隻已經係最淺嘅啦。佢出啲咁深嘅顏色，基本上完全係會加劇快乾啦，容易唔勻循嘅問題咯，即係衰咗一定更加明顯。又係攞翻 Rare Beauty 嚟同佢比較啦。Rare Beauty 嗰支 Liquid Blush 咧，好用過佢超級多，嗰支咧都係非常之顯色嘅，但係人哋係容易 blend 好多好多咯。我覺得係好難避免攞 Rare Beauty 同 Fenty Beauty 嚟比較，因為佢哋大家都係明星出嘅品牌啦，差唔多價位啦，成日都會出比較類似嘅 product 啦。我覺得 Fenty 咧係有好多好用嘅嘢嘅，但係整體嚟講個表現比較唔穩定。佢哋有幾多嘢我都用過，覺得幾服下嘅。基本上只要唔係佢最主打嘅 product 咧，就會中伏噶啦。例如係佢已經停產咗嘅 Under Eye Brightener， 咁就係 suppose 咧俾你搽眼底啦，又唔需要有粉感，但係又可以遮到少少黑眼圈啊，令到個人精神啲啊咁樣。佢咧係又
乾啦，又顯紋啦，又做唔到任何 brightening 嘅效果啦，完全係意義不明，真係幫唔到佢兜啦。Fenty 咧仲有一樣嘢好服嘅，但我而家冇喺手，就係佢有一支 shimmer 嘅 stick 啦，佢咪有一隻陰影係好紅嘅，就係嗰支六角形棒啦，咁佢係有出 highlight 嘅 version 啦，超級難用。Sephora 有更多更加好嘅選擇，千祈唔好買佢。第三樣我要講嘅呢，就係 Benefit 嘅呢支 Bad Gal Bang Mascara。呢支 mascara 嘅問題出現咗喺邊度呢？首先我覺得佢就唔係設計俾亞洲人用啦，但我覺得佢差嘅位呢係差喺佢個 formula 度。佢嘅 formula 呢係唔知點解好重身啦，搽出嚟嘅眼睫毛呢好似會重到得翻落嚟咁樣。Suppose 咧佢嘅賣點係 volumizing 啦，但係佢又唔會令到你啲眼睫毛變長啦，又會令到你啲眼睫毛墮皮啦。佢好似令到你啲眼睫毛有少少一嚿嚿咁樣粗啲咁就係咯。我覺得 mascara 真係唔好買啲專櫃牌子啦，或者歐美牌子咯。最好用嘅呢都係日韓牌子，基本上噏得出嘅呢都唔差得去邊噶啦。Etude、MJ、Kiss Me、Clio， 唯一一個我覺得 OK 嘅歐美牌子呢係 Maybelline Sky High 嘅 Primer， 但係記得呢係喺東亞地方先好買啦，因為個頭咧喺歐美係唔一樣嘅。如果我真係要喺 Benefit 揀一支 mascara 嘅話，我會揀佢個 friend Roller Lash 啦，嗰支會好用好多好多好多。跟住第四樣係一個都幾 hit 嘅 product 嚟嘅，但係我真係冇辦法中意呢一支嘢，就係佢啦 Glow Recipe 嘅 Watermelon Glow Niacinamide Dew Drops嘅 syrup。 咁 suppose 用咗佢咧就會得到一個好靚嘅水光肌啦，但係有個超嚴重嘅問題，佢係 gel 狀嘅擠出嚟，上面係非常之焗，真係焗到我想原地卸妝嘅程度。我真係好難想象喺香港呢一類型嘅濕熱天氣啦，仲要我搽一支咁焗嘅嘢上塊面，而且我見到其他人嘅評價係話覺得佢好保濕啦，但我唔覺咯，同埋佢乾咗之後係會黐粒粒，咁有啲人會覺得啊好好啊，呢種黐粒粒可以令到個妝 long lasting 啲啊，搲得實啲啊啲粉底，但係都係嗰句啦，唔舒服咯，同埋佢個水光效果係超級短暫。好啦，咁抽稱完咁多歐美大牌子之後呢，我哋可以翻嚟亞洲啦。第五樣要講嘅 product 呢，就係 Daisy， 係咪咁讀？應該係就係呢一個 eyeshadow palette 啦。呢個就唔係得佢一個牌子出現嘅問題嚟嘅，其實係韓妝超過一半以上嘅眼影盤都會有呢個問題，就係啲閃粉真係出得好差，好廉價，好粗糙，好一嚿嚿，啲閃呢成日都會有一種好雜亂嘅感覺。佢呢盒入邊呢係有3隻啞色嘅，全部係唔顯色。呢盒可以話係閃嘅又唔好睇，matte 面嘅又唔出色，咁我哋又唔好淨係針對佢。如果我想用翻韓國牌子嘅閃呢，我會揀一啲專出 highlight 嘅牌子啦，例如係 Glint 去代替眼影入邊嘅閃粉。眼影入邊嘅閃粉通常我係完全唔用咁滯噶啦，韓國嘢嘅話，如果要揀翻閃嘅眼影呢，始終都係歐美嘅 quality 最好啦。如果係日本牌子嘅眼影呢，都唔錯嘅，佢哋會做到一個比較輕啲、透啲嘅閃咯。就算係平嘅牌子都一樣做到，但係韓國嘅平牌子同日本平牌子嘅閃眼影完全冇得揮，100% 揀日本嘅珠光眼影。跟住第6樣最後一樣 product 啦，會係一個小眾啲嘅牌子，就係呢一個台灣美妝 YouTuber 大配出嘅牌子啦。佢有一個叫做奶凍嘅系列，而我手上呢一粒嘅色號係開心果。呢個系列嘅其他色我都有買嘅。咁呢一粒叫做開心果嘅色號發生咗咩事呢？佢入邊咧係咁樣嘅，佢真係好似一粒 mousse 啦。佢呢一粒嘅原意咧係想修飾泛紅嘅地方，但係佢係修飾唔到泛紅。不但止，仲會令到你嗰個位置灰咗咯。作為一個塊面長期泛紅嘅人呢，揀綠色 corrector 呢，我係好有要求㗎。最好嘅綠色 corrector 呢，係可以幫你淨係修飾走啲泛紅，但係膚色不變，好似直接將啲紅色由你塊面度移除咗咁樣。咁你塊面呢，就會睇落好乾淨啦。一啲出得比較唔好嘅綠色 corrector 呢，就會有一種好似搽完白晒，血氣行得好差嘅感覺。而最差嘅一類綠色 corrector 呢，就係譬如呢一隻啦，佢係會令到你塊面上面同時有紅，同時有綠，咁撈埋呢，就變咗灰灰地咁嘅色。我會形容搽完出嚟嘅效果呢，係少少似屍變咯。關於綠色 corrector 呢，我實在係太有研究啦，所以呢一個可以遲啲再同大家推介一啲我覺得好用嘅綠色，或者點樣先可以正確修正泛紅啦。好多人會覺得泛紅會唔會係睇落似天然胭脂啦，但係唔係嘅，泛紅只會令到你睇落好攰。咁以上就係6樣我希望你哋冇買過嘅 product 啦，因為中伏呢啲嘢呢，真係留翻俾我幫大家中就可以噶啦。我希望你哋唔好嘥呢啲錢。
如果你都想知道邊一啲化妝品或者邊一啲顏色嘅妝容先係適合你嘅話，可以喺 IG 揾到我化妝班嘅資訊，然後 WhatsApp 報名。上堂呢，我就會盡量同你試多啲唔同嘅 product 啦，教你點樣揀啱自己嘅 product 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行少啲冤枉路。我哋好快下條片見，拜拜。我新剪咗一個微上劉海，人生第一次試，好似都唔太差。我本身預期出嚟嘅效果可能係會似阿黃啦，感覺剪咗呢個頭之後呢，好啱化一啲好清好淡嘅妝咯。同埋我知道我已經好耐冇出片啦，所以如果你仲睇到嚟呢度呢，我真係非常之感激。我哋上堂見啦〜